由細到大我都係讀錯㗎，但我哋係個黑色。係事，你冇嚟幾多你冇澳門嘅兩餸飯，我好似上一世嚟過嘅感覺咯。上一世呢一個雞蛋餅5蚊一條，算啦，唔使太陽鋪，好似嗰啲咧就快落去耕田嗰啲阿姐。Hi， 今日係第2日，然後咧今日咧我哋就會去呢個紅街市啦。中午會食一個只有澳門人先知道又平又抵食嘅茶餐廳，夜晚會食超受歡迎嘅椰子雞煲，順便分享下澳門口音同香港口音嘅秘密。會用呢一個叫澳門通搭巴士啊，如果係搭快線嘅話咧就4蚊啦，搭普通嘅巴士咧就3蚊啦。但係如果咧我哋係用現金嘅話咧，就係要6蚊一程。然後今日咧要食嘅就係連鎖嘅茶餐廳嚟嘅，澳門咧就有幾間分店啦，多數咧都係本地人食嘅，咁佢咧就叫做金多拿啦。呢一度係高士德啦，咁咧多數咧遊客咧就比較少嚟到呢一頭嘅，咁所以咧都係一啲本地人會食嘅嘢啦。哎呀，講錯咗，係金多樂，金多拿係另一間分店。佢哋分店嘅名咧，好似我哋兄弟姊妹改名咁，淨係改一個字，都幾得意。婆婆咧就極力推薦呢一個金磚西多士，因為佢係超級巨型。佢話從未食過咁巨型嘅多士，所以我啖啖都好滿足。然後仲有椒鹽豬扒炒麵啦、辣魚包，份量係非常多，而且非常豐富。Overall 嚟講咧係好抵食嘅，對比起香港。詳細嘅食評咧就留意我之後嘅澳門掃街片啊！啱啱咧，我哋就食完呢個金多樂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去紅街市。咁咧個目標就係咧要買呢個雞蛋雞仔餅。唔知道而家啲小朋友會唔會食嘅咧？會唔會咧？其實都唔會嘅喎。細個咧成日會去食呢啲咁樣嘅傳統啲嘅餅啊。呢度連4馬路行過入嚟咧，有好多呢啲比較舊式嘅樓啦，佢啲樓應該都有30-40年。然後呢度咧就係比較少遊客嚟嘅一啲地方啦。再行多一陣咧就到紅街市啦，紅街市都係澳門人特登去嗰度買餸嘅街市嚟嘅。不過咧，自從可能氹仔或者其他地方多咗啲街市啊，多咗啲超市之外咧，其實咧都會少咗人咧去紅街市買餸，可能佢哋直接去超市。但係咧紅街市咧就係有一啲傳統嘅餅鋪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特登去紅街市咧去買呢個餅。哦，你入過去咩紅街市？冇啊，冇入過一次都冇嚟過。我喺澳門生活咗咁耐，我都係第一次去紅街市。我孭住你嚟幾多你啦？冇帶過。我孭住你出嚟買餸啊！孭到我話要咁慘呀！你唔掉我喺屋企嘅。So sad，我阿婆話咧，佢係去呢間叫做精記餅家，跟住點知佢今日冇開門喎。紅心蛋23蚊一排，哦30隻蛋，5蚊一條嘅牛仔褲，哇！呀，要嗰個，你要嗰個啊？要雞蛋餅。我哋咧就買咗呢個金錢餅，跟住咧就係呢一個雞蛋餅。呢個雞蛋餅咧幾多錢啊？呢個20蚊。哦，金錢餅30蚊。其實佢大概咧就好似硬少少嘅蛋糕咁樣樣啦。我特登咧喺香港咧之前經過一啲舊式餅家咧，好想揾佢出嚟，但係咧我都揾唔到。我哋下一站去邊啊？街市啊！咁我哋下一站咧就去紅街市。呢度咧就係紅街市啦，佢個外牆咧係咪因為佢個外牆係紅色，所以有紅街市？點解我有少少印象嘅呢個地方？我好似上一世嚟過嘅感覺咯。上一世。我嚟到呢個地方，我好似有啲回憶湧現啊，好似咧嗰啲回溯前世記憶咁嘅感覺啊！我個排列咧條街咧都係類似咁樣，但係我唔記得呢種嘢喎。係喎，呢啲鋪頭咧全部都
都執晒。咁呢度都係一啲賣生果嘅生果檔。行完街市，我係冇收穫㗎。我發現都係超市啱我多啲，所以返屋企之前就嚟行超市。其實嚟到呢度呢，我係有一個好特別嘅嘢想要同大家分享嘅。中意澳門嘅超市係因為咧，其實澳門超市係比較靜啦，香港嘅嘢澳門都有嘅。澳門咧可能就內地嘅牌子啦，有啲咧喺香港都未見過，有啲咧就係可能比香港貴少少啦。行入去，全部都係酒啊！哇，勁多酒，但我係唔飲酒嘅人嚟嘅。然後嚟到呢度呢，係熟食區，我想同你哋分享嘅嘢就係呢度啦。冇錯，就係澳門嘅兩餸飯。澳門嘅兩餸飯就係28蚊一個，28蚊一份兩餸飯，平過喺香港買。我記得細個嘅時候食呢，大概就係24蚊度。咁其實咁多年嚟，佢都淨係加咗價，加咗4蚊啫喎。小學嘅時候呢，最掛住澳門嘅食物呢，就係百佳嘅兩餸飯。我係真係由小學食到去中學，跟住以前呢，細個呢，我係一個超級大飯桶啦，我係會食晒兩餸飯成盒喎，就會嗌一個超級肥膩嘅豬扒。跟住嗌唔知咩薯仔，我阿婆咧就係咁樣去質飽我噶，笑死！咁夜晚咧，我哋咧就去食呢個椰子雞煲。話說我咁大個，我真係第一次食椰子雞煲。姨姨話呢間椰子雞煲係非常之受歡迎嘅，但我自己對於椰子雞煲咧就真係還好，我成日覺得佢好油膩。但係點知咧呢個湯真係好鮮甜喎，真係唔錯喎。我以為長者咧就唔刷得啊，其實長者咧係全台最刷得嘅人嚟㗎，差唔多成碟嘅雞咧就俾晒我婆婆同公公咧兩個人咧已經刷晒。然後咧啱啱講到咧香港人同澳門人嘅口音啦，香港人咧會講黑沙灣，澳門人會講黑沙環啊，同埋個黑字都係啊，我哋係個黑㗎嘛，即係擘大個黑㗎嘛。但係咧，香港人咧係會讀黑㗎，黑即係黑色，但我哋係個黑色，黑色，即係兩個 A 啊，HAAK 啦。由細到大我都係讀錯㗎。小學嗰陣時咧，我啲中文口語咧成日都好低分，可能又因為咁啊，發音唔正啊。我記得好細個咧，我係有刻意地糾正一個字嘅，就係忽飯。由細到大都會話喂忽飯啦咁樣，忽湯俾佢啦咁樣啦。跟住我就覺得哦，咁應該係讀忽湯。跟住知唔知我去到小學定中學嘅時候，我聽到個個同學佢都係講忽飯啊、忽湯啊，我覺得嚇，咁係邊個先啱咧？忽飯定忽飯咧？跟住最後我都係覺得咁我跟佢哋啦，忽飯啦。跟住原來我由細到大咧講嘅都係錯，陰公錯晒。第二日喺澳門簡直就係報復式玩樂，行到對腳都已經唔屬於自己，仲要呢兩晚係完全冇覺好瞓。澳門老家成10年嘅床褥已經冇晒彈力，今朝早仲要6點鐘起身，要陪姨姨去晨跑。大家見到我個樣又殘又攰，我已經唔認得自己啦。喺呢一刻，我真係好掛住我屋企嗰張德國 Emma Zero Gravity 太空靈感2.0床褥，噠噠！德國 Emma 咧係歐洲銷量第一啦，同埋係全球獲獎最多嘅床褥品牌。而且我平時做嘢咧，成日都要對住個畫板啊、電腦成10幾個鐘啦，跟住再加上我坐姿唔正確咧，所以令到我成日都腰酸骨痛㗎。然後咧，我發現原來係張床嘅問題，上個月真係痛到頂唔順，所以我決定要換張好啲嘅床褥。自從換咗呢張床褥之後咧，我真係唔再腰酸背痛喎，好神奇！因為佢有 Air Grip 技術，可以即刻適應到身體嘅曲線，立即回彈。只要腰背得到足夠嘅支撐同加幅感，無論係打橫定打側瞓都會好舒服，好似瞓緊喺嚿雲上面咁。2.0 版本仲升級咗床邊嘅承托，就算我成日瞓喺床邊玩手機，碌嚟碌去都唔會驚跣落去。佢嘅支撐性仲勁，就算我咁樣喐，杯水都完全唔跌。如果同伴侶家人一齊瞓，轉身都唔會整醒佢哋。
香港呢啲濕熱天氣咧，會成日瞓到成身汗噶嘛，但係佢嘅 Aerofoam 技術係超級透氣，可以排走晒啲濕氣同埋熱氣。佢仲送埋 Ultra Dry 床褥套，仲可以拆出嚟洗。最正嘅係咧，德國 Emma 而家係有100日免費試瞓㗎，同埋佢仲有15年嘅品質保證。咁如果覺得自己係唔啱呢個床褥咧，你都可以退貨，而且係免運費。而家咧仲有雙十一優惠，低至5折，用埋我呢個 discount code 咧，仲有全單額外9折。link 同埋 code 咧，我已經擺咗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啦，非常之推薦你哋去買呢張床褥。Hi， 今日係 Day 3，然後咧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西灣大橋啦，跟住咧佢就係算係冇帶太陽帽，好似嗰啲咧就快落去耕田嗰啲借耕帽。跑嘅話咧都會嚟呢個地方嘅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好靚嘅海旁。睇下哇，姨姨，我教你一個成語，浮光躍金，啲金咁樣喺個海嘅面度。我哋今次嘅目標咧係由呢度啦，唔係呢條橋啊，再前邊嗰條橋嚇個盡頭終點都睇唔到嘅地方。今日呢個 OOTD 咧就係呢個爛咗嘅太陽帽，跟住再加呢個紅色衫，有啲咧好似咧嗰啲種菜阿嬸咁樣。呢個係咩橋啊？呢條係最老嘅橋。你可以喺呢一度行過去澳門嗰邊嘅，因為咧呢度係超級曬。跟住我哋係咪要行去咗先？使行翻去㗎啦。咁都好遠嘅。耶！仲有一個盡頭。跑完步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嚟食呢個點心啦。Oh my god！佢呢個皮蛋瘦肉粥真係好好味咯，佢食到最底咧係唔會出水噶，然後咧佢成個湯咧都係好濃郁，跟住佢嘅馬拉糕咧係淋到好似咧酥化，好似咧食緊棉真係好好味。我覺得係我最近1個月以嚟食過最好味嘅一間點心店。行完晨運之後嚟食一個點心，真係覺得哇，人生無憾啦！走之前呢，點都會行下 Daiso 嘅。澳門嘅話呢，入面嘅嘢呢都係大同小異，跟住俾我發現好多嘅動漫周邊，一啲細嘅周邊咁樣，我覺得都幾得意喎。喺香港呢都係最近先至見到嘅，但係估唔到澳門都會有。你問我中意澳門啲咩呢？我答唔到。佢唔算繁華熱鬧，但係佢係我嘅烏托邦，裝住晒啲快樂嘅回憶。其實我只係想喺呢個地方捕捉翻啲童年嘅殘影，嗰啲自由、純粹、快樂嘅瞬間。好，咁呢個呢就係澳門嘅3日2夜之旅，咁就到此結束啦，要返香港啦。